女王今日帶你哋嚟嘅呢間茶餐廳已經開咗超過30年，一代傳一代，係好多老街坊日常幫襯嘅食堂。呢個辣椒醬呢，好多街坊都好熟悉噶啦，因為真係撈飯撈麵都超級一流啊！就係呢一間啊，鴻興派呢一間鋪頭有冇你哋嘅回憶呢？你哋中意啲咩食物呢？係咪好似女王一樣，都係中意每次嚟親點嘅瑤柱煎蛋雞腳瀨粉呢？佢哋嘅瀨粉質地呢，真係好正啊，煙韌彈牙，完全唔會腍啤啤。瑤柱煎蛋呢，香到隔離台都聞到啊！乾瑤柱鮮甜多汁，配上蛋同埋蔥花香氣十足。老雞腳呢，炆得超級入味啊，一聞就脫骨啦，軟腍到不得了啊，係我嘅心頭最愛啊！一定要淋埋佢哋自家秘製嘅辣椒醬啊，野味升級啊！淨係撈醬啊，我都可以食幾大碗飯啊！幾羹辣椒醬加落碗麵裏面呢，哇，連啲湯都要飲埋佢啊！唔係誇張啊，佢個辣椒醬真係超級野味啊！啱啱就攞咗樽45蚊嘅辣椒油，咁佢啲辣椒油咧同埋辣椒咧個醬咧係好正嘅，我哋食麵咧一定要點佢，呢個都係要試下。就算我普通單點一個肉碎麵呢，佢哋自家製嘅湯頭咧都熬得特別清甜嘅，用料夠晒用心啊！講真心一句啊，兄弟店鴻興軒相比嘅話呢，個人覺得呢，無論佢嘅麵條嘅彈性啦、湯頭嘅鮮味啦，鴻興泰呢都係更勝一籌啊！最後整翻個奶油多，完美收尾。呢度係好多澳門人由細食到大嘅老店，未試過嘅朋友一定要嚟澳門要打卡啦！大家仲想女王之後再探店邊間老店食啲咩特色嘅美食呢？留言話我知，記得點讚加關注啦！帶你挖掘澳門本土隱世好美食。